荒漠甘泉4月6日，哈巴谷書第2章第1節。我要站在守望所，立在望樓上觀看，看耶和華對我說什麼話。唔知道喺你嘅生命裏邊，有冇時常去等候神，尋求神嘅幫助呢？好多時候，我哋喺神嗰度得唔到力量同保護，都係因為我哋冇等候同埋冇守望。許多從天而嚟嘅援助喺我哋嘅身邊擦身而過，係因為我哋冇站喺守望台上面注意到佢嘅來臨，敞開我哋嘅心門嚟到迎接佢。所以當我哋嘅期待唔能夠引導我哋警覺到神嘅幫助嚟臨，我哋得到嘅一定係會係少。喺我哋嘅生命過程當中，應該隨時注意到神嘅作為。古代有句諺語咁話：凡係守候神嘅人，就永遠唔會缺乏神嘅守護。但係反過嚟，凡係唔守候神嘅人，神就永遠唔會守護佢。當下雨天嘅時候，如果你唔將你嘅水缸攞出嚟嘅話，你就唔會得到水啦。當人要去銀行提款嘅時候，我哋絕對唔會將支票擺櫃台度，又將支票收回，咁樣又點會提到款呢？當我哋去到銀行提款嘅時候，係一定會將支票呈上，然後喺度靜靜嘅等候，直到攞到錢為止。我哋絕對唔會未完成交易就離開㗎。正常嘅人去銀行提款，絕對唔會將支票放低，然後淨係留意嗰個簽名靚唔靚，或者個紙質好唔好。記住啊，我哋去到銀行嘅目的係提款，我哋都唔會做一啲浪費時間嘅事情。好可惜，今日有好多人將禱告當作兒戲，佢哋禱告咗，卻係唔期待神嘅答應。呢個就係浪費神嘅時間。其實咁樣就係一個對禱告冇信心嘅信徒。我哋要記住，當我哋嘅支票發出咗嘅時候，下款簽名嘅就係耶穌基督。呢一張就係我哋信心嘅支票。願神祝福你。